哇！今日真係相當之好天啊嚇！呢個完美嘅天色咧，相信都令到大家心情更加靚啦嚇，可以更加落力咁幫球隊打氣啦。好壯觀嘅景象啊！觀眾席上面嘅球迷咧，等呢場波等到頸都長啦。比賽係啱啱開始咗，諾定咸對托定咸，咁望落就係一個4-4-2陣式喎。我就睇下兩個前鋒點樣配搭啦，加埋翼鋒球員嘅運動量都會非常之多。輕輕鬆鬆接到啊！古達斯仲唔諗住俾喎，好似唔知道呢個世界上有隊友咁啊！成功甩開啊！佢用眼神幫啲球波道咗歉啦。嗱，佢走位走得好好啊，不過我諗佢對於隊友俾波嗰下就唔係好滿意啦。一傳啊一接，古達斯呢球波輸得㗎啦。喂 ，Keyman， 邊個係今場波能夠決定勝負嘅關鍵球員呢？基比斯韋特啊，佢嘅影響力好大㗎。踢波有衝勁啦，又有創意啦，仲要唔怕撞喎，可以話係一個冇乜弱點嘅球員啦。佢哋波靠晒佢㗎啦，佢哋揀開個短嘅，尼高威廉斯有空位啦，試下解圍啦。準備要射啦，差少少就有個超級金球出現啦。呢個意圖係幾好嘅嚇，亦都展現咗佢嘅速度喎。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嚇。新到東拿利，嗱睇到啦，睇到有人啦。孫興文傳咗入龍門雙手啊，係咪越位啊？冇錯，係啊。依然都未有入球，傳俾意過切西斯，喺側翼嗰邊攞到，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不過今次咧後防就應付到，射門啊，入網！有姿勢又有實際。嗱，你攻擊唔入咧，就墮入佢哋陷阱啦，又俾佢哋反擊成功。The goal scorer after 30 minutes is number 20, Mohamed Kudus.托定咸領先1-0啊！哇，比賽仲繼續緊㗎，呢個時候啊，真係唔好鬆懈啊！喺呢個位置咧攞到波啊，射門啦！呢球波啊真係令人失望啊！最後係唔入，但係呢個突破咧都好抵讚啊！
諾定咸嗰班翼位嘅球員咧，質素係相當高啊，所以有好多戰術可以做變化，而且咧踢得好高效噃。喺呢啲位置咧，俾到埋去射佢入波，完全唔肯收手啊！擺幾多個人埋去啊，都阻佢唔到。呢位仁兄好嘢啊，成隻馬騮咁嘅，你都捉佢唔住嘅，又俾佢甩到身啊！ Goal! After 36 minutes is number 7, Son Heung-min. 睇嚟係踢得越嚟越順喎。哇，毫無意外又交功課啦，相信佢可以再接再厲啊！有射門機會啦，臨門一腳靚啊！喺正個龍門前面，點射都入啦，係嘛？動作實在太快啦，對手嘅後防都唔知發生咩事。 The goal scorer after 39 minutes is number 11, Christopher Wood. Christopher Wood. Christopher Wood. 諾定咸追翻一粒，更加咧係想再接再厲啊！一個入球啊，令到成場波唔同晒啦！哇，俾到球隊好大自信啊！堅尼，結果就係冇結果啦。個波喺詹士麥迪臣腳下，起到腳啦！唔想犯錯啦佢。 There will be 3 minutes added time. 伊巴謙新加里，睇下有咩選擇先，走位接應啊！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咦，唔錯啊！組織得好好啊，睇下有冇成果先。球證鳴笛，結束上半場，仲未知鹿死誰手啊！相信下半場咧就會更加好睇啦。 嗱，半場係2比1啦，不過邊隊贏咧都唔敢估嘅，睇下邊隊入到下一球啦。 That's the first half. 托定咸 A 半場 rocky 領先 start, 2 to say 比 the 1。 least. But that won't shake our spirits, will it? 開始啦！好，搶咗個波啦！好彩有佢喺度。艾利諾安達臣，嘢傳得唔錯啊！攻得麻麻，咁啊防線又踢得好，可以話冇乜進展啊！後防踢得好好喎，完全唔俾佢咧轉身起腳射門啊！艾利諾安達臣有個好嘅位置啊！過埋佢嚟睇下啊！喂，斷針引線，你有冇入啊？個波又甩咗，呢球入啊！起死回生嘅一球啊！成班球員咁落力追翻球，我諗教練都好開心。唉，龍門今次真係神仙難救啊！呢個波咧，我諗咧龍門啊好大責任啦，鑄成大錯啊！ Number 19, Igor Jesus. Igor Jesus. Igor Jesus. 呢場波啊，注定會成為經典啊！對強隊咧，難免係要冒下險㗎啦。呢場波應該好有睇頭啊！托定咸
依家俾人追成平手，冇晒優勢啦，由頭嚟過啦，呢下救命啦！做得好啊！烏道治、艾利洛安達臣打算將個波咧送上前，呢個波點追啊？傳去個空位度，算側翼有好多空位啊！龍門接實，賓坦古亞、基斯活特、艾利洛安達臣，為腳直線先，孫興文起腳啊！埋門處理得好啊！爺爺又到翻佢哋領先啊！個角度刁轉成咁，邊有可能救到啫？真係一流啊！呢啲咪佢嘅招牌貨 The 咯。 goal scorer after 71 minutes is number 7, Son Heung-min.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 number 19, Igor Jesus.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9, Awani. Substitution. 呢次換人睇嚟都 plan 咗一陣㗎啦。托定咸領先1球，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幾靚喎個走位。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 number 23, number 21. Coming on the field, number 34, Aina. 呢一球傳唔到啦， 14. 唉喺最重要嘅時刻啊失咗水準噃。嗱，其實個諗法唔錯㗎，走位都幾好，可惜啊，比波嘅質素爭啲啦。呢球麻麻地噃，冇乜威脅啊！奧拉艾娜穿埋過去，側翼走位，似乎係溝通上出咗啲問題噃。托定咸好明顯佢哋想入多對手一球啦，同埋以攻代守，等對手冇得反擊啊！而家真係可以長驅直進啊！喂，機會嚟咯喎！呢球你近距離頭槌。真係人算不如天算啊！哎呀，睇嚟今晚佢應該都冇覺好瞓㗎啦。盧卡斯波格話攞到球波，但係就揾唔到機會入波。有機會射門啊！呢球靚喎！領先2球送晒啦，真係夠晒冷靜，攞得好準啊！哇！呢球波就俾邊個都冇得救啦，龍門都係得個睇字啊！ After 87 minutes is number 11, Richarlison. 托定咸係咪可以當已經係奠定咗勝利呢？呢個場面一般球員都放棄㗎啦，唯有靠嗰啲見慣大場面嘅老將啦。尼哥威廉斯位置唔錯 Added 噃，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
好快搶翻啦！丹尼道爾揾緊機會傳波啊！俾蘇馬嗱，瞄準防線嘅後方啊！咦，有機會喎！揾到個靚好機會啊！係時候慶祝啦！完全係未肯收手，完全唔會停落嚟。真係俾你揸支狙擊槍咧，都未必射得咁準啊！唉，俾邊個龍門落嚟救都死啊！ Number 11, Richarlison. 托定咸領先3，比賽結束啦。托定咸全場都展現出專業態度，呢3分佢哋應得嘅，算理所當然就係今場嘅最佳球員啦。Keyman 頭先場波咧，你點睇啊？托定咸嘅表現好好啊，尤其係進攻方面啊，無論係傳波定係走位都做得好好嘅，對手真係完全唔知點應付啊！好同意啊！好，時間差唔多啦噃，多謝阿 Keyman。客咩氣啊？